等等又翻咗我屋企啦，大家都見到又係 home sweet home 嘛。咁啊今日又係咧，即係 casual 少少嘅話題，又唔使去 studio 錄影啦。咁今日咧主要係想講一講關於 Elon Musk 喺Twitter 嘅一啲 post 嘅。咁其實咧，你哋可能大部分嘅人咧已經睇過佢個 post。咁我喺佢個 post 裏面咧，其實睇到另外一個 message，而呢個 message 咧，我又覺得可能好多人會 miss 咗，所以咧今日特登整呢段片同你哋傾偈嘅。咁最近咧，Elon Musk 喺 Twitter 嗰度咧，就同一啲人傾開呢個美國嘅 recession 呢個話題啦。咁佢一啲嘅 post 咧出咗之後咧，又突然之間喺網上面咧就變成一個好熱門嘅話題啦。睇翻先 ，Elon Musk 咧就話啦 ，recession 咧係需要嚟臨嘅。佢話咧呢個其實係一個好事，而呢啲咧傻瓜，因為咧已經太長時間咧獲得一啲 easy money，佢就用 raining money 去形容嘅。咁咧佢就話啦，我覺得呢啲人咧，呢啲傻瓜係需要破產。而佢咧都有講到關於負現金流嘅公司咧，應該都要消失。因為咧喺佢眼中，呢啲公司咧係不停咁樣喺度浪費咧世界上面嘅資源。咁其實當我第一次見到佢個 tweet 嘅時候咧，我係有啲震驚啦，同埋有啲擔心嘅。因為咧我睇到呢個 tweet 背後個含義咧，其實有可能好多人咧都 miss out 咗。咁 Elon Musk 嘅 Twitter 咧主要有3個重點啦，第一個就係 recession 衰退，第二就係講一啲已經習慣去賺呢個 easy money 嘅人咧會破產，三咧就係講緊負現金流嘅公司咧將會消失。咁呢一啲咧都係佢喺 Twitter 上面所謂嘅文字重點啦。咁一般人咧見到佢講嘅傻瓜呢兩個字咧，正常都第一個反應就係梗係唔係講我啦，係咪先？我又有翻工有做嘢，我又冇開公司，我又冇公司俾佢倒閉。呢個 tweet 咧係唔關我事，冇錯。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唔想成為呢個佢口中講嘅傻瓜。咁所以咧，我哋好細個嘅時候咧，年青嘅時候咧，通常都有一個類似嘅願望，即係話我第時大個咧，我就要成為一個有用嘅人，喺社會上面有貢獻嘅人。好多時好細個嘅時候都有類似嘅願望㗎嘛，係咪？咁但係咧，人大咗之後咧，你就會發覺你所謂呢個願望啦，成為一個有用嘅人啊，喺社會上面出色嘅人咧，好似呢個願望離自己越嚟越遠啊！咁我舉個例子啊，咁大部分嘅大學生喺畢業之前，佢哋嘅目標係乜嘢？冇錯，就係咧要揾份高人工、大公司做嘢，要好穩定嘅 high pay job。咁我當然唔係話呢條路唔好啦。如果你揾到一份所謂嘅好工嘅話，當然係一件好事。但係現實係咧，喺大學裏面咧，真正係諗住我要為以呢個服務好多人為目標，為社會創造一啲新嘅價值為目標。呢啲咁嘅大學生咧，又唔係太多喎。當然啦，肯定係有嘅，但係大部分嘅人咧，目標都係高人工嘅工，考入大公司。所以咧，就好多人咧，人大咗之後咧，佢會將佢個細個嘅時候嗰個目標我要成為一個社會上面有用嘅人，將呢個目標咧變為咧，我要成為一個高收入嘅人。咁即係話係咪高收入就等於你成功咧？高收入係咪即係等於你喺社會上面嘅價值咧？的而且確有人咧係將佢個收入同佢自己喺社會上面嘅價值咧畫上等號嘅。啱啊，我好明白佢哋嘅諗法，因為曾幾何時，當我仍然喺銀行一直咁樣做嘢咁多年嘅時候，我嗰陣時叫做係一個高薪忙碌嘅 banker 啦，叫做咁。曾經我係真係有類似嘅諗法嘅喎。
我依家以我拎緊嘅人工，應該都算係喺社會上面唔會太差嘅啩，即係我嗰個層次啊，應該唔係咁差啦，應該 OK 啊。我每個月收緊呢份人工喎，真㗎，我真係有迷失過，我真係有將我自己咧每個月呢個數字咧，同我喺社會上面嘅價值咧，嘅畫上咗等號。直到有一日咧，其實我以前都有同你哋講過，我係做到病咗，咁有要去睇醫生，係啦，即係要覆診嗰啲。咁直到有一日係真係做嘢做到身體咧呢個健康上面咧響起咗警號嘅時候咧，我嗰刻我真係問自己，我喺呢個社會上面咧嘅價值係乜嘢咧？而我當時俾自己個答案咧係零。我嗰陣時咧係同自己講，其實咧 Ring 你係服務緊一小撮嘅有錢人，我係幫佢依小撮嘅人咧，係令到佢哋變得更加有錢嘅啫。所以可以話咧，我嗰陣時係窮得淨係得翻啲錢，我嘅價值就係咁，窮到得翻錢。咁當然啦，呢個只係我當時嘅諗法，我唔係話所有 banker 係零價值嚇，即係呢度我要強調，因為嗰陣時咧，我係冇辦法投入，亦都咧完全冇熱誠。喺我工作嘅後期咧，即係仲留喺銀行嘅後期咧，我係失去咗應有嘅工作熱誠嘅啦。咁所以咧，對我嚟講，以當時我嘅諗法咧，我俾自己嗰陣時嘅價值咧係零嘅。喺度咧就重新就唔係話其他 banker 都係咁。咁所以咧，當我見到 Elon Musk 嗰個 tweet 嘅時候咧，我係有震撼啦，同埋有少少擔心，因為我發覺，咦，佢字面上解咧，其實唔難去明白佢意思，但係咧，佢背後裡面嗰個真正含義咧，應該好多人都 miss 咗。佢嘅 tweet 背後咧所俾我嘅信息暗示啊，其實係重點喺個 value 嗰個價值上面。佢意思即係指一啲冇產出價值嘅公司或者冇產出價值嘅人，會喺衰退裏面咧消失或者破產。負現金流嘅公司咧，之所以佢會出現咧，係因為呢間公司佢冇生產一啲有用嘅產品或者服務啦。如果你係製造一啲人好中意係俾到價值佢哋嘅嘢，佢哋係會願意將佢嘅錢去俾你 in exchange 交換你所提供嘅產品或者係服務。如果呢間公司係出現負現金流嘅話，即係暫時你嘅產品咧喺市場上面咧係冇人睇到你有價值。當然啦，我明白每個人嘅經歷都唔同啦，我絕對咧唔會話係想話一概而論，所有唔產出價值嘅人咧就有問題，因為我知道當中咧產出唔到價值嘅人，其實可能好裡面咧好多咧都係一啲不幸嘅人，或者係佢本身即係有個別嘅原因。或者能力上面嘅問題，令到佢冇辦法產出價值。咁喺呢一度，我其實指或者係 Elon Musk 指啦，指嘅咧其實係一啲冇外來嘅障礙物、冇外來嘅因素影響之下咧，去阻止你去工作或者阻止你去產出價值嘅人咧，就係你自己，即係你阻住自己，唔俾你自己去做嘢，唔俾你自己去生產。咁喺早幾個星期咧，我樓下咧其實係有一間小學嘅，咁我經過嘅時候咧，我見到啲小學生咧，可能有一啲活動啊，佢哋咧將自己個願望咧寫咗喺個氣球上面。咁我喺度睇咧，好靚啊！其中一個咧願望咧，令我印象好深刻咧，就係上面寫咗同Manun Paksu。呢一個解釋咧，即係韓文嘅字解釋咧，即係話好多錢嘅白手。咁白手又係咩咧？白手係一個漢字嘅韓語嚟嘅，咁譯翻咧即係唔做嘢嘅人。簡單講句咧，呢個小學生咧寫得出嚟嗰個小學生咧，佢又想自己咧係唔使做嘢，唔做嘢，但係咧有好多好多錢。咁我唔知咧呢個小朋友咧，其實喺邊度揾出呢個價值觀？即係佢係自己諗出嚟啊，定係佢父母話俾佢聽？係應該咁樣諗咧。咁我有嘗試去明白啊，佢嘅出處可能係佢見到佢
佢屋企人爸爸媽媽做嘢太辛苦，或者可能做到唔舒服，太辛苦太攰，佢就有一個咁嘅願望啦。所以佢願望就係希望父母或者佢自己將來咧可以好多好多錢，但係咧唔需要產出，唔使做嘢，唔需要付出嘅。咁其實今晚咧我就唔係同你哋去預估 recession 咧係咪會嚟嘅。咁今晚呢個影片咧就唔係好關個股市事，因為咧 anyway 我覺得估嚟咧都係即係你可以估咯，但係其實事實上係冇乜人可以真係好準確咁樣估到未來個方向係點樣。但係個重點就喺呢度，如果假設真係有 recession， 你同我係咪準備好咧？咁其實過去2年咧，有啲人咧係即係韓國都有。咁呢度係指好多美國人啦，咁全世界都係，因為疫情嘅關係，就好多人咧係得到政府嘅一啲發放嘅福利現金，咁咧令到佢哋唔需要去做嘢有錢。而咁啱過去嗰2年咧，就係呢個資產泡沫嘅2年啦。咁呢2年嚟個資產升得太多啦，咁你亦都令到呢班人咧係覺得其實揾錢賺錢係好容易。但係咧，對我嚟講咧 recession 其實亦都係一個汰弱留強嘅過程之一。簡單講句，淨係一啲強者有能力嘅公司咧，先可以喺呢個衰退期裏面咧繼續生存。如果經濟唔好嘅時候，市場咧冇足夠嘅資源去支撐咁多間公司嘅話，咁經濟走下坡之下咧，一啲弱嘅公司咧，即係負現金流嘅公司咧，係真係好有可能咧會倒閉，然後就裁員咯。咁裁員就會有一部分嘅人咧會失去佢哋嘅工作。即使你係本身係工作刻苦嘅人咧，亦都會有機會係變成失業。係啊，係好 sad 㗎，但係呢一個係 true 咯。社會咧依家係需要一啲創造價值嘅人。當然啦，刻苦認真工作嘅人咧，其實係可以備受好多人，即係包括我都會好尊重佢哋。但係喺衰退期間，即使你係一啲好刻苦努力工作嘅人，有機會都會因為衰退、經濟唔好而你保障唔到你份工，係咪真係會繼續落去？因為講到底係你必須要先為公司、為你間公司咧去創造一啲特別嘅價值，而呢間公司咧先會去保留你，繼續請你去做嘢。正因為依家社會上面嘅生存空間咧，其實係越嚟越窄同細，所以咧近年咧亦都出現咗一個新嘅經濟圈。咁喺呢度咧個名英文就叫 Gig Economy， 咁中文咧叫做睇睇先，零工經濟。所謂嘅零工經濟咧，其實係講緊有班人係透過呢個數碼嘅平台，即係 digital form 嘅平台。佢哋咧就利用呢啲平台，係將全世界各地唔同嘅勞動力集合起嚟，然後咧再按 demand， 即係按需求咧，將呢啲勞動力咧釋放喺適合嘅地方上面或者 project 上面咧，去執行佢呢個工作。咁呢啲人咧簡單講句就係 freelancer 啦，或者一啲 contractor 啦，合約員工啦。呢啲工種咧通常係按佢哋嘅表現啦，同埋佢哋嘅 project 啦，完唔完成到個 project 啦，而按呢啲咁嘅數量咧去俾翻一個報酬佢哋。咁最常見有啲咩咧？譬如 programmer 啦、software engineer 啦、設計師啦，或者係 digital 嘅 sales and marketing 啦，甚至係 Uber driver 都係呢個gig economy 裡面嘅重要嘅勞工嚟嘅。咁佢哋咧個特徵就係咩咧？佢哋產出價值，透過佢哋產出嘅價值咧，佢哋得到收入，而佢哋嘅工作咧係非常之靈活，亦都係好高嘅自由度。而當中大部分呢啲勞工咧，佢哋都係擁有我之前講過嘅一啲高收入嘅技能。因為佢哋擁有呢啲高收入嘅技能，佢哋可以透過呢啲技能咧，為社會創造價值，從而咧就換取報酬。咁其實咧gig economy 咧同埋 Elon Musk 俾出嘅 message 咧，其實係一樣，就係呢啲 permanent 一啲永久嘅工作咧，其實係消失緊，而可以真正留低生存到嘅人咧，佢哋必須係要有技能，
而產出一啲價值。咁我舉個例子，好耐以前咧，有一啲artist 啊，其實佢哋就算佢哋畫得幾靚啊，畫畫或者佢哋設計出嚟嘅嘢，佢哋都係好難去 deliver 同埋話俾人聽，佢哋可以產出到嘅價值。但係咧，依家咧個世界其實已經係轉咗啦。其實呢一啲可以產出價值嘅好獨特嘅技能嘅人咧，其實佢哋可以透過唔同嘅 media 啦、網上平台啦，例如 YouTube 啦，佢哋可以咧透過呢啲咁嘅平台去接觸好多嘅人，而透過呢啲平台咧，可以話俾佢哋聽，亦都 show 到俾佢哋聽，佢哋 exactly 係 deliver 緊啲乜嘢嘅 value。所以咧有啲 case 你哋可能都會見到嘅，就係有個歌手匿埋喺自己房裡面咧唱歌嘅。咁每日都係擺啲 video 上去網上面嘅人咧，咁呢啲歌手咧分分鐘係出名過或者係受歡迎過一啲咧喺電視機唱緊歌嗰啲歌手。所以其實咧 Elon Musk 嘅 tweet 對我嚟講咧，其實佢唔係單純咁樣，好多人外面就講話佢喺度抨擊緊拜登印得太多銀紙啊，即係佢唔係單純就喺度講緊呢個貨幣政策。其實背後對我嚟講更大嘅含義就係一啲冇產出價值嘅，無論係公司或者係一個個人，佢哋喺呢個大衰退期間咧，將會係受到一個嚴重嘅打擊。而如果你知我哋有機會去踏入衰退，究竟我哋係唔係 ready 準備好未咧？好，今日咧嘅 topic 其實係有少少嚴肅啦，嚴肅得嚟啦，我覺得其實有趣同埋係值得係思考下、諗下嘅一個問題。你都留言話俾我聽，你依家俾自己嘅價值分數係幾多咧？你覺得自己喺社會上面嘅價值係價值幾多咧？你會唔會係將你嘅價值同你個人工收入咧有一個相對嘅等號咧？好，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咧，記得 click 翻個 like、留言、share 同埋訂閱。下次再見，拜拜。